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國人個人頻道啊。ATC 咧早排推出咗有源超低音啦，專業部分同埋家用部分咧都推出咗佢哋嘅超低音型號，就係希望可以俾兩聲道嘅用家買翻嚟，令到佢哋嘅兩聲道重播系統嘅聲音能夠得以更加完整嘅。嗱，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原因，玩定係唔玩，玩一隻定係玩兩隻，乜都好啦嚇。但係今集我就會同埋中環星之島島主 Jackie 咧，就同大家去家訪3位 ATC 有源超低音嘅用家，被家訪嘅咧都係小弟朋友嚟嘅。咁之前咧我都有同佢哋做過家訪噶啦，所以今次我就會主力睇睇佢哋點樣將隻超低音加喺自己嘅屋企度，點樣可以將隻咁大嘅超低音融入家中呢？買呢一隻超低音嘅原因係啲乜嘢呢？攞佢嚟睇戲嘅話又得唔得呢？睇完今集你可能會更加了解玩 2.1 或者 2.2 背後嘅原因，佢哋嘅例子同埋佢哋嘅心得，可以俾到多啲 idea 你，究竟玩 2.1 可以點樣玩先至玩得得心應手呢？第一位訪問嘅 ATC 超低音用家呢，我哋叫佢做大佬信嘅。佢套音響呢，就係擺喺佢嘅工作室入面，大家都見到啦。佢係一位好中意聽黑膠同埋玩黑膠嘅發燒友，擁有好多隻唔同設計嘅唱盤、唱臂、唱頭同埋好多唱頭放大器。嗱，或者我咁講，佢其實係一位好中意 analog 嘅人嚟嘅，無論係聽音樂定係攝影都係啊。嗱，大家見到佢有一對 ATC 嘅 SM110 ASL Pro。而中間咧就係 ATC 嘅專業版超低音 SCS 70 Pro 啦，咁大家又聽下佢點睇聽歌加超低音呢件事啊！而家呢個超低音，你買佢翻嚟嘅目的係乜嘢咧？玩啦，梗係。係啦，咁玩啲乜嘢咧？係咪玩超低音？咁我翻到嚟我先知佢有咩玩，原來佢真係好多嘢玩。係。咁玩到我都玩唔掂，咁但係我主要其實個目的，我唔係話買個超低音，我要增加個低音量咁簡單。主要就係我要個中高嗰個平衡度會高啲。咁的而且確用咗佢之後咧，ATC 傳統嗰個中高音，我哋話欠缺一啲頂級機嘅貴器，呢個問題佢解決咗嘅。咁即係個超低音，好多人以為係喺個集中嘅低音部分，其實唔係啊，因為嗰個所有全頻都會產生呢個倍頻同埋抵消噶嘛，咁所以佢係會影響晒成個全頻嘅。我嗰個玩法咧，就你見到一直喺中間，其實係因為我位置嘅問題，所以冇辦法，咁我要擺咗中間。咁喺中間嘅時候會引發另外一啲問題嘅。如果你係去玩個低音嘅話咧，咁啊好容易會引發咗一啲無謂嘅駐波出嚟嘅。我又冇扭歪佢啦，扭歪佢都係個方法嚟。咁佢好好嘅，後邊有個 face 都可以幫到手。我頭先你聽都係㗎，個低音同我以前其實係唔同咗，但係唔係話個量大咗好多啊，變咗15寸啦，唔係呢回事。但係嗰個中高咧，同埋嗰個音場定位各樣嘢咧，嗰個改變好大。你見我呢度3尖8角，你頭先聽，你覺唔覺得嗰個音場係歪嘅？唔會咯，填到滿晒。之前有少少嘅嗰個位咧，嗰個右手邊嗰左邊即係一個突角。嗰度嗰個位有少少嘅，但係而家係填滿嘅。同埋你留意個高度啦，兩個角啊，係一個好平面嘅電視嚟嘅。而家之前係一個比較糊嘅，咁同埋個深度都調節咗。咁係完全就係呢個超低音翻咗嚟之後，一路玩，發現到同埋玩得到出嚟嘅嘢咯。佢係好玩到就係你加少少嘅戰腳，已經係變咗第二套機嘅。窄嘢就最好冇亂嚟，窄嘢就冇乜好叫，因為佢個能量其實好大嘅。我用個3公斤嘅唱片就係擺喺上面，佢會跳。如果你係有空間嘅話，其實你覺得最 ideal 係個超低頻買多隻啊，或者擺咩位你覺得？本來咧我就係咧同代理訂2隻嘅，但係代理嗰個功課咧就因為太好買，好有限啊，好有限啊，咁所以我就只有攞到1隻，咁所以就俾逼咁玩住先。因為由細到大都知道嘅，超低音買一對咧係容易啲玩。就唔係話佢多咗低音嗰樣嘢，因為其實
你可以用嗰兩邊嘅低音去抵消翻一啲多咗嘅嘢。咁試下咯，買件嘢翻嚟就係玩啊嘛。咁你可以玩嘅咪玩咯。我試過成隻撲轉佢㗎，衰聲到不得了。鄉下以前我哋細個玩超低音玩唔掂咧，就覆咗佢向下打，咁就好平均㗎嘛應該。但係呢隻嘢咧，覆向下咧，掉佢啦你。佢呢隻嘢咧，你擰歪佢咧，佢嗰個效果好大嘅。有啲朋友我諗佢玩擺側邊嘅，咁其實嗰個少少嘅濤咧係會幫到手改變咗個空間好多嘅問題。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其實啲好簡單數嚟嘅啫，冇乜特別。咁但係就如果你去計，不如去試啦。咁我都係咁試啫，咁擰嚟擰去。不過有個好大問題，呢隻嘢一個音咧好辛苦效。啊，梗係咁大同埋咁重。係咯，所以我有個朋友佢塞咗落個角嗰個咧，我覺得佢好勁啊。一次嘅啫，應該入唔出翻嚟㗎啦。當徘徊夜半的街中，看得出他傷心，一路上結着熱流淡。願願花百千浪，在我選千彎轉千灘。第二位出場嘅咧就係蘋果行啦。咁佢嘅家居環境咧，我諗同好多香港用家差唔多啦，唔算細唔算大。不過阿恒就係屬於非常之有心機去玩嘅環境鬥士嚟嘅。用緊 ATC SCM50 ASL 嘅佢咧，喺而家嘅客廳裏邊，竟然都仲揾到位擺 ATC 嘅家用版有源超低音 C40 Mark II， 仲要收納到就咁睇咧係見唔到隻超低音嘅。另外咧，佢同時亦都用埋呢一隻超低音嚟睇戲添。不如咧就由佢親自同大家講下點樣將呢一隻超低音一物二用啊！咁啊，見到代理同埋網頁同埋你嗰個之前個訪問啦，就講過就話有隻超低音就全新設計嘅。咁啊咁啱有機會就上咗代理中環代理嗰度，先知道感受過啦。咁俾我嘅感覺就唔係一般嘅超低音嚟嘅。點樣為之唔係一般嘅感覺呢？因為好多時超低音就會俾人認為就係多咗低頻啦，加強嗰個效果啦，打深厚啲啦。咁但係原來就上咗代理感受過呢，對呢一樣嘢就係改觀咗。簡單啲講就係會將高頻、中頻、低頻同超低頻嘅頻段呢會融合咗，連貫性更加高，就唔會話好似我哋即係我自己嘅想像就話啲低頻多咗打深厚啲咁啊嗰一類型咯。咁啊一聽好似換咗前級或者換咗一啲全新嘅器材咁。曾想至愛相伴，一路相依往返，獨闖高峰遠灘，人生幾多個關。呢隻超低音好大㗎喎，咁你要擺位嗰時諗嗰陣時，你點諗？當初咁又講翻啦，我自己本身都有玩 AV 嘅，即係都有玩7.1.4嘅，之前都有用過一隻12寸嘅超低音單元嘅，就放 AV 就咁樣嘅。利用翻嗰個位置啦，當然呢一隻超低音我簡單啲講就係叫半立方米嘅容積啦，因為都接近一組標準嘅機架嘅尺寸㗎啦。為咗好聲音都要不擇手段，將自己個系統再濃縮，可以容納到咯。即係佢原廠嘅喇叭就有佢特定嘅設定嘅，咁都係跟翻晒原廠。咁但係因為空間上嘅位置都冇話位置可以點樣再去執啲擺位啦。我依家香港仔咧嘅 set 法就係冇咗個 woofer 嘅，咁都係用7.1.4啦。咁但係個 crossover 咧，因為就用咗佢自己部機入邊嗰個 D-Rack 啊，係啦。咁出完之後咧，咁佢呢度因為冇咗嗰個 woofer 之後咧，佢呢度自己 default 咗 full band 嘅。咁另外中置咧，因為我就用緊25 Pro 啦，代理就建議如果咁樣樣咧，就我哋 set 60，將個 Hertz 就撈低啲。
壓軸出場咧就梗係我呢位識咗超過20年嘅老友紅人啦。佢屋企嘅大廳咧就玩緊一對 ATC SM18 ASL。嗱，大家睇下對18喺佢嘅客廳度係幾咁的色啦。所以好老實講，呢一對18對佢嚟講其實都係啱啱夠嘅啫。咁大嘅空間當然就有加超低音嘅需要啦。所以佢亦都係買入 ATC 專業版超低音 SCS 70 Pro 冇耐嘅啫。接駁嘅方式咧都係由前級去接超低音，跟手再接駁翻有源喇叭。而佢揀將超低音擺喺一對喇叭嘅右手邊啦。咁接駁上有冇困難呢？同埋感霸又有冇問題呢？不如我哋一齊問下紅人啦。第一樣嘢一定要問嘅咧就係咧，上次咧你嗰陣時講你話唔會換機嘅，但係翻到嚟而家今次睇咧，其實咧得翻2個盤冇換過，但係啲鼻同啲頭都唔同晒。唱得放大係冇換過，不過加咗一個，好似好多嘢都唔同晒喎。都係㗎，係咯，想玩好對喇叭嘛。係喎，原來係咁喎。因為我朋友哇，即係咁唔捨得讓對喇叭俾我，咁即係要玩好佢啦。咁我為咗對喇叭，咪要換咗啲機去，等佢表現更加好。唔單止係咁，我仲增咗值添喎。嗱，其實咧搬對喇叭嚟嗰陣時咧，即係好多人都同你講㗎啦，就係話依嘢就買大啲，依嘢加超低音啊。咁結果 ATC 係特登為你出隻超低音啦。冇錯。咁所以你就要買啦。係咯。係啦。咁你買呢隻超低音嗰陣時，其實你個諗法有冇諗過擺喺中間啊、後邊啊？嗰啲位你點諗嘅咧？其實我有諗過擺喺喇叭後邊嘅左後或者係右後嘅地方，即係褪一個位俾佢。係啊，咁最後代理送咗嚟嗰陣時，咁啊啱呢個有個空位啦，佢仲有吉位啦，咁啊塞咗落去，咁啊試咗呢個位係幾好，咁所以暫時就唔喐住咯。即係雖然視覺上可能佢即係有一個 woofer 喺右手邊，但係你聽嗰陣時就冇呢個問題嘅。視覺上你話得一邊有 woofer 嘅話，其實好容易解決嘅啫。就加多隻喺係啦，冇錯啦。希望將來有機會啊！有機會嘅，下次嚟有機，下次嚟再2隻㗎啦，應該。希望有機會，希望有機會。其實你而家跟翻廠嘅啫，全部都跟廠咯，因為其實呢對喇叭本身咁 ATC 出嚟就專係俾翻佢嘅 main speaker 噶嘛，咁有晒數據，咁我咪跟翻廠嘅 setting 去調校咯。咁佢後面入邊可以碌大個低音嗰度，你就變翻正常先。正常嘅，正常先啦，都係 standard 嘅，即係跟翻廠個 setting 冇喐過嘅。呢一隻 ATC 個超低音嗰個單元係一個全新設計嘅單元嚟，係啊，所以大家都係12吋，但係其實即係嗰隻超低音嗰個單元係專係針對即係特定嘅頻段去輸出咯。咁所以其實做嘅嘢係唔同。其實即係都有幾個朋友都係玩呢一隻 woofer 啦。咁即係都有啲建議嘅。咁之前我就未落塊石嘅，咁後來就用塊麻石擺喺下邊咯。咁效果都幾好嘅。咁中間我落咗塊係咪好似 Harmonix 嘅202嘅箭咯，釘箭咯嚇。呢個超低音嘅電源線係特登揾條靚啲㗎。係啊，呢條線真係好貴㗎，係啊，成沙條金嗰條紅金嚟㗎呢條，紅金成沙條紅金線嚟㗎。係咯，我全套系統最貴嘅一條電源線嚟㗎啦。其實賣價係貴過隻 woofer 嘅。哦，原來係咁，OK。經咗 woofer 嗰塊分音，然之後佢再有個色羅俾翻對 main speaker 啊嘛，咁即係其實個 main speaker 都享受咗一條電源線咯。咁擺喺呢個右邊啦，你會有一條好長嘅信號線喺呢度過咯喎。係啊，冇錯，就會有條4 米嘅信號線咯。但係嗰邊又係4米嘅咯，喺度打餅嘅啫喎。係啊，冇錯，好努力工作咯。好。OK， 好，唔該晒 ，thank you，好，吹完。希望大家都覺得好睇啦，咁呢條片亦都嚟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係講緊國人個人頻道啊，我哋呢個頻道呢，每一個月會做一次直播，同埋可以同好多發燒友一齊傾下發燒偈呢，都係賞心樂事嚟嘅。
我都應承大家喺呢個頻道度會做多啲教學同埋 Q&A 嘅。仲有小弟如果有家訪嘅話咧，都會喺呢個頻道裏面同大家分享我嘅家訪經歷嘅。等呢一間房嘅升學裝修做好晒咧，我就會做噶啦。而家未升噶啦，但係總之咩都假，訂閱咗先。我希望呢個頻道咧可以有機會上到4萬訂閱啊！希望下次喺 FIFA 生國人呢個頻道度見到大家。下次再見係咁，拜拜。